Generative AI 嘅指引係點樣啦，係啦，咁所以如果完全係 AI generate 出嚟嘅嘢咧，係我哋係唔可以接受去計分嘅，咁所以大家小心中呢一啲嘅 AI 啦。Plagiarism 咧今次反而係冇乜嘅，係啦，冇乜人係有好高 percentage 嘅嗰啲 copy 人哋嘅嘢，咁係 AI 反而今次係仲有嘅，咁所以就提醒一下大家，係啦，個 mean 係62.1。最高應該都80幾90咁樣㗎啦，咁都同學啲例子真係都好多啦，係啊，咁亦都做咗好多嗱。通常如果真係好高分嘅例子，上次俾大家睇咗少少嘅，但係通常就係咧例子貼切而多之餘咧，咁嗰個推論咧，即係我應該成日都有寫喺大家你嗰個推論 argument 啲論點咧，係究竟有冇借用人哋講過嘅嘢，即係其他文章又好，其他新聞又好。如果你啲推論咧係完全冇用過 reference 嘅，全部都係你自己推測嘅。我攞上次 assignment 3嚟做例子啦，譬如你去講話juvenile 嘅 court 去處理 juvenile 嘅 case， 咁然後咧就對佢哋嘅身心嘅幫助好大，因為幫佢匿名啦，咁佢就唔使去受人騷擾啊，身心嘅發展就會健康啲啦。等等嘅嘢咧，如果你啲身心健康啲啊，佢哋又會唔會俾人 bully 啊，又會愉快啲呢啲咧，係你自己噏嘅咧，咁我可以當你係有講啲嘢，但係唔會好高分。但係如果你係可以揾到一啲嘅文章有講過，其實咁樣嘅做法係真係對佢哋身心有幫助啊等等。然後咧重點係頭先都有同學講嘅，而家 reference list 咧大家冇咩問題嘅，你都知道文章最後係有一個reference list， 你用過啲咩嘅文章，你應該係要做翻一個參考喺下邊啦。呢個第一2堂已經講過啊，但係比較多同學冇嘅咧係一樣嘢叫做 in-text citation 嘅。咁我哋份 assignment 嘅guideline 咧係有嘅，你應該係如果嗰句嘢或者嗰個諗法係有人去講過，而唔係你自己吹水咧，你應該係要括弧。跟住然後講嗰句嘢或者嗰個諗法嘅人嘅姓氏、逗號係個 comma 啦，唔係逗號啦 comma 年份，即係嗰篇嘢文章佢幾時講嘅呢句説話。咁頭先同學都話有時係啲網址喎，或者其實都唔知幾時講嘅喎，網站喎咁樣。咁網站咧，如果真係發生呢件事，如果嗰個文章真係冇講佢幾時講嘅，甚至係個機構講嘅，你照寫個機構，照寫嘅個刊物個名，咁然後年份咧。如果真係喺嗰篇嘢成篇都揾唔到一個年份嘅，咁就算數啦。你就喺嗰個網站咧，通常咧佢都會右下角啊、左下角會有啲咧，嗰個網站可能 update 到幾多年幾多月咁樣嘅，照寫落去咁樣。咁其實主要呢個括弧係要嚟做咩咧？就係改文嗰個人睇到，哦呢句嘢原來唔係你自己噏嘅，咁我就睇翻你個 reference list， 原來呢篇嘢係呢句嘢係嚟自呢個網站或者呢一本嘢嘅，咁我就可以睇一睇嗰個網站同埋嗰本嘢究竟係講啲乜嘅，係啊，咁我就追查翻原來你係有根據，就唔係自己亂咁做啲推論，因為學術嘅文章就唔可以我哋自己亂咁噏啲嘢，都要借助人哋講過嘅嘢，新聞又好，其他人寫嘅文章又好，都得。咁所以如果包到呢一啲嘅東西喺入邊咧，嗰個分數又會再高啲咁樣啦。好，對於 assignment 3有冇問題想問先？首先，咁我哋如果冇的話咧，咁我哋咧就會開始去講一講 Unit 8。咁我哋帶住個方向咧，就係究竟點樣去做份 assignment 啦。咁我哋睇 Unit 8嘅部分咧，我都會非常之着重喺同我哋 assignment 有關嘅部分㗎啦，係啦，大家唔使擔心，咁就你可以攞定你啲架撐出嚟。咁我哋咧係啊，時間都不早。咁既然我哋話要圍繞住 assignment 4去講 unit 8咧，我都大約我自己俾個建議大家，其實 assignment 4個框架係點樣先？咁大家睇 unit 8嘅時候應該更加有方向。睇完 unit 8咧，咁我哋會再去翻份 assignment 睇下嗰個框架裏面有啲咩 point 有機會係有用嘅咁樣 ，OK？ 好，咁我哋而家你可以打開嘅嘢係可以打開咗 assignment 4先，係 assignment 4，一陣間再打開 unit 8。
好，大家 OK 啊嘛？咁我哋咧 assignment 4咧嗰個主要主題咧，你一定要知嘅咧，呢個 judicial independence 咧，佢嘅中文係司法獨立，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查任何嘅資料，你應該要揾嘅字係司法獨立啦。咁然後咧 cornerstone 啦，你當係嗰啲成功嘅基石啦，呢啲我唔 highlight 啦。咁佢話司法獨立咧係香港呢一個特別行政區佢嗰個法治制度啦，係嗰個成功嘅基石。咁然後有啲特別嘅字眼嘅，呢度 rule of law 咧，咁我就唔寫字啦。我呢度咧你可以自己寫 rule of law 咧係解法治。係啦，法治即係依法而治，就唔係人治，即係任何嘢都係用法例嚟做依歸嘅，就唔係以前嗰啲皇帝人治咁樣啦。咁另一樣係 rule of man 啦咁樣咯。咁然後咧就係話司法獨立。咁然後咧之後，咁個獨立究竟係獨立於邊個咧？呢一度就有講埋嘅 executive authorities and legislature 係咩意思咧？咁 executive authorities 咧就係行政 ，legislature 咧就係立法，係啦。咁所以係獨立於行政同埋立法部門。咁呢個係大家唔知對於香港嘅成個政治架構有冇啲認識？行政其實就係政府嗰啲高官啦，即係嗰個3司而家10幾多個局，13幾多個局咧？13個局啊，等等嗰啲人全部都係行政㗎啦，係啊。咁然後咧 legislature 立法咧就係立法會。咁所以如果你去講司法獨立嘅時候咧，你如果牽涉到一啲例子，原來佢冇受一啲行政長官啊、高官啊，原來係影響唔到個司法決定，甚至個立法會係影響唔到佢嘅決定咧，都可以要嚟做一啲嘅例子嘅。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出發嘅方向啦，即係一個分析嘅角度係可以係咁樣嘅。咁然後呢一堆其實係講緊司法獨立係乜嘢嘅啫，咁你都可以參考呢一啲去做個 introduction 嘅。不過應該我講框架嘅時候再講。咁下面其實佢想你做乜嘢咧？佢話有 various level courts 喎。咁 various level courts 咧，我哋一間係會睇嘅。係啊，咁所以咧 that's why 你去做嘅時候留意翻咧，既然佢話 various level， 即係幾個唔同嘅 level 啦，咁你啲例子咧就唔好，譬如全部都係區域法院，全部都係裁判法院咁樣啦，最好就可以包含有啲原來係區域法院，有啲係高等法院，有啲係終審法院，咁樣就最包到晒全部 level 嘅 court 啦。跟住咧，你應該會見到個日子、啲新聞啦，同埋啲 case 咧，佢話係要2024年嘅1月1日至到2025年嘅1月31日。之前有同學問過嘅，話真係有時啲新聞真係冇咁樣喎，即係揾唔到啲咁新嘅喎，但係又好貼切，咁用唔用得咧？我自己咧係唔跟呢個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我都有試過揾，因為咁我就覺得係難揾嘅。如果我再逼你喺呢一個年份度揾咧，咁係好強人所難，咁所以咧，其實只要佢，我覺得係2020字頭其實都 OK 㗎啦。咁如果你話真係揾唔到喎，其實我自己接受到咧，你真係揾到好貼切咧，其實我10年都 OK 嘅。咁改係我改份嘢，呢個就唔係我出嘅，咁所以10年我都可以接受，連15至到25我都可以接受。我覺得最緊要你明白個 concept， 你揾到一啲貼切嘅例子。咁當然啦，越新越好。揾唔到新嘅，舊嘅我都 OK， 15至25我都冇所謂，係啊，但係你唔好同其他，即係唔好同另一組講話可以15啊咁樣，咁佢嗰組可能唔得㗎嘛，咁所以就唔好咁樣去做啦。OK， 跟住咧重點嚟啦，咁究竟大家其實係要寫咩咧？第一樣嘢要揾啲例子嚟證明啲咩咧？係啊，呢個係最緊要嘅，因為 B 嗰度咧有好緊要咧 ，B 係 if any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 B 你唔寫得唔得？ B 係唔寫係得嘅，因為佢冇話一定要寫。即係假設你如果 A 嗰點你已經寫到爆晒字，其實你係唔需要寫 B 嘅。係啊，呢一度即係睇清楚佢嘅要求先。咁但係 A 其實佢想要啲咩咧 ？Major mechanisms to safeguard judicial independence in the HKSAR 咧，就係你要喺我哋司法制度揾到一啲機制又好、元素又好、機制或者元素。係令到咧個司法獨立係可以喺香港呢個特別行政區係實行到嘅。咁而呢啲元素同機制咧，就係我哋一陣間睇
呢一個 Unit 8嘅時候咧，係會提及到其實究竟個司法制度有啲乜嘢元素，咁你可以從中咧去揾你最有 feel 嗰2至到3個元素。咁其實所以咧個框架咧對我即係今次嚟講咧，我自己建議就簡單嘅。咁我頭先話 B 係 if any 啊嘛，咁所以如果你話啲元素或者機制，你已經揾齊晒3個好豐富嘅，而你覺得因為 B 嗰度係寫 limitations of these mechanisms 嘅，如果你覺得呢一啲機制係好完美嘅 limitations 係限制或者不足啊嘛，咁你係唔需要去提及你覺得有限制或者有不足，咁你就純粹講3個 elements 元素咧，係令到呢個司法獨立係超穩固嘅喺香港嗰度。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諗唔到3個機制，或者其實我本身其實基本上覺得司法獨立喺香港咧就係出現咗啲問題嘅，你好想寫 limitations 嘅，咁其實咧，但係就唔可以調翻轉唔寫 A 寫 B 嘅，因為 A 咧係一定要寫，咁所以我都建議你咧，頂多嗰個機制或者元素嗰度咧，你點都要寫2點。咁然後 limitations 咧，如果你係覺得嗰個制度好有問題，你可以從中寫1至2點。咁你喺 content body 嘅嗰 part 咧，都會有3段啦。咁而第一段 introduction， 我會建議你寫啲咩咧？係啊，咁我第一段咧，係啊，如果分段嘅話咧 ，introduction 咧，因為我見咧其實有好多同學，我睇翻今次嗰篇文咧，其實你好多時都唔知 introduction 寫咩啦。咁我會建議咧，你今次咧嗰篇嘢咧係可以寫究竟司法獨立係啲乜嘢？咁如果你要寫司法獨立係啲乜嘢嘅時候咧，尤其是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你會揾到好多，哎呀少咗好多字，你會揾到好多嘅參考資料，因為一定有好多唔同嘅網址啊等等啊，去講司法獨立究竟係啲乜嘢噶嘛，咁你就可以喺 introduction 咧已經做到好多 reference 啊。咁就會，你可以先喺第一段講下前人喺其他文章又好，或者即係直情嗰個法庭啊，即係甚至係即係各種司法部門啊，佢係點樣睇司法獨立呢件事嘅，咁你就可以討論咗喺你嘅介紹簡介嗰一 part 先，係啦，咁你亦都從中可以知道司法獨立對香港嚟講究竟係啲乜嘢啦。好啦，跟住咧，其實第2段咧，你就已經可以入 body paragraph 㗎啦。咁因為我哋如果學術文章最簡單一定 introduction， 跟住就 body， 跟住就可以 conclusion 㗎啦。咁所以咧，第2段咧嗰個 mechanism 咧，咁你就應該可以寫 mechanism 1啦，係啦，即係究竟我當啦，你譬如真係話有陪審團，我諗呢個唔睇書你都知㗎啦。咁譬如你真係話你覺得有陪審團咧係好體現到司法獨立，就係因為有陪審團，所以咧司法就冇受行政同埋司法影響，立法影響啦。咁你第一點係陪審團嘅，咁你可以寫咗陪審團嘅制度大約係點先啦。係因為我見大家其實咧，你哋寫啲文章都越嚟越好㗎啦，但係咧啲文章好多時咧都好鬆散，好鬆散嘅意思咧係突然之間咧就講一樣嘢，下一段咧就又講另一樣嘢，即係我跟隨唔到你哋嘅腳步，咁所以如果你話想緊湊啲嘅話咧，咁譬如你真係寫mechanism 1好啦 Jerry 啦，咁然後咧你直接講完陪審團制度係點嘅，咁我就建議你其實即刻就出現個 examples 㗎啦，就唔好好耐，因為有啲同學咧係中意咧寫晒全部 factual 嘅嘢先，然後先再寫 examples。咁但係呢度會出現個問題就係你啲 examples 同你嘅論點咧係好分裂，我唔知道而家你證明緊啲乜嘢，淨係見到而家有一堆例子啦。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大家，你一講完個論點，陪審團有幾好，跟住然後講咗有陪審團嘅制度啦，你就即刻俾埋嗰個 examples 喺。你唔一定要喺同一段嘅，咁但係你可能緊接着啦，就其實咧呢一個 mechanism 就係illustrated by 或者 reflected by these examples， 咁你就可以開始講一個 examples， 咁我就非常之知道原來你講緊呢個論點，然後你以下嘅例子就係證明呢個論點，係啊，咁就比較清楚，我就知道而家喺度發生緊啲咩事。咁你話如果陪審團嘅制度我有2個例子喎，咁樣咁得唔得啊？咁一個論點有2個例子係冇問題嘅，非常好，但係你要注意嘅係字數。
因為我哋超太多字都係唔得嘅。咁所以你一開始你要諗一諗你三段嗰個字數大約係點樣分佈。咁所以咧，如果三段咧，其實就可以係你第二個元素係咩啦？揾咗。咁我呢度一陣間再講，唔講晒住。跟住然後咧就應該緊接住咧 example 嘅 tubular， 呢度應該冇咩事。好啦，第三個咧你就可以，即係第三個 body paragraph 呢篇文嘅第四段咧，你就可以開始諗咧，究竟你想繼續，或者如果 Miss 我真係揾唔到再多一個啦，即係嘔唔出啦。咁其實我諗啦，即係大家我哋個司法獨立制度，如果你睇新聞或者睇嗰啲 court case 咧，無論如何應該都有啲不足嘅。啲新聞都經常會講啦，啲律師都會走出嚟講啲嘢啦。咁佢哋講啲嘢就好重要啦。即係譬如佢有啲新聞會話，邊個律師或者個律師公會話呢件事或者呢單案損害咗司法獨立，或者司法獨立受到動搖啦。咁嗰啲都可以作為你嘅參考嘅東西，即係應該唔係罕見嘅。咁你就可以諗，如果你唔係嘅，你真係覺得太完美啦，呢個司法獨立制度，你可以繼續諗第三個元素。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啦，我覺得上面咧其實我講嗰啲機制咧係喺現實執行上或者近期有啲案咧其實係唔 OK 嘅，即係體現唔到、執行唔到，係有佢不足嘅。因為現實咧原來而家可能開始受到啲乜嘢影響啊咁樣等等啦。我哋暫時個學術都係自由嘅，咁所以你要寫嘅嘢我唔係應該，我係唔會即係報警去拉你咁樣嘅，即係任何如果你話受到啲咩影響，咁你都係客觀咁樣，嗰篇新聞咁講，你咪咁講咯。咁你一係就寫第三個元素或者機制係乜嘢，一係咧你就可以寫你第一個不足覺得係啲乜嘢。係啊，咁當然啦，咁就緊接住又係例子啦。咁其實三段應該已經好多嘢㗎啦，咁最後咧就可以寫你嘅 conclusion 㗎啦。conclusion 咧，大家我見咧，其實好多同學都貪心嘅 conclusion 咧，想再好似嗰啲叫咩啊？俾個壓軸登場，有個最好嘅論點喺個 conclusion 度，或者咧個 conclusion 咧，我就會講一啲我自己嘅建議，對呢件事嘅見解，咩 I think 啊，咩 my suggestions 係點樣？咁大家緊記啊，個 conclusion 咧，學術文章入邊咧，我哋係唔再出新嘅論點啊！有咩好嘅論點，自己喺個 body paragraph 嗰三段好寫晒出嚟啊！唔好壓軸登場。而咧，我哋學術文章咧，其實係好少想要大家建議嘅，咁所以係唔需要建議，即係大家點樣可以變得更好啊咁樣嗰啲嘅，你講完就得㗎啦。咁所以 conclusion 係真係只係總結翻其實你講過啲乜嘢。所以咧司法獨立咧就係有賴於嘟，咁然後其實我哋就可以喺嘟嘅例子嗰度去見到呢樣嘢啦。唔使貪心，唔使最後即係有個美彩咁樣，唔需要嘅，係啊，唔使。OK 嗱，呢個係框架啫，咁但係究竟呢啲可以寫咩咧？咁我哋咧而家喺嗰個 Unit 8咧就會試下齊去揾出嚟啦。揾完出嚟之後咧，咁我哋應該唞一唞啦，因為而家我會塞好多嘢去你個腦度啦。咁唞一唞之後，我哋先再一齊去諗啲例子。咁應該你個框架同啲例子基本上就應該出晒嚟。咁應該大家係3月21號交嘅呢一份。咁如果又係啦，你覺得自己係有啲咩忙碌啊點樣啊？7日嘅話係我係可以批到㗎啦。咁你就隨便去申請呢樣嘢啦，咁樣啦。好，咁就我哋而家。因此咧，框架我諗聽完呢度你未問到問題住嘅，咁所以我哋講完個 Unit 8，再講有咩內容寫，我先再問你哋有冇問題問 ，OK？ 好，咁我哋而家咧，你哋實體人嘅就攞個 Unit 8出嚟啦，唔係實體人就打開你個 Unit 8就得㗎啦。好啦，呢本書咧咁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咧其實佢一開始咧，如果大家係有睇呢一個本書咧，其實佢已經俾咗好多方向大家，你可以揭去第2頁嘅，係啦 ，Page 2 The Court of Hong Kong。OK，The Court of Hong Kong and then Paragraph 2 The Independence of the Judiciary。係啦 ，In Hong Kong and elsewhere is essentially made up of 2 aspects。嗱，呢個已經中晒你哋咧個 assignment 4要寫嘅嘢，佢話俾你聽。
香港嘅司法獨立咧，佢話 essentially made up of two aspects， 即係佢話由兩方面去撐起嘅，即係呢個司法獨立係啦 ，constitutional 啦 and independence of outlook。咁你呢個咧，佢係有啲憲制上，即係成個制度上係點樣啦，同埋究竟佢最後點樣實行呢件事？嗱，呢個唔係重點字眼，重點字眼係後面嗰啲。好啦。Judicial independence is underpinned by the method of judicial appointment。好，嗱呢度其一個方向 ，judicial appointment 啦。咁其實有啲咩 appointment 咧？咁首先咧係後面都會再講咧，啲法官啦、啲案件啦，啲法官係點樣去委任啊嗰啲先啦，跟住啲案件係點樣去分派去各個嘅法庭啦。係啊，咁所以 appointment， 如果啲法官咧係後面我哋會講係有一個 committee 去推選佢哋出嚟，就唔係話特首就咁揀呢個就係咁樣嘅，唔係嘅。咁跟住佢呢度咧又話 guarantee of security of tenure。係啦，咁然後咧佢亦都有講咧，我哋香港嗰啲嘅法官咧係啊，後面咧講法官嗰個部分咧，其實咧佢係會啲法官咧係鐵飯碗嚟嘅，有一啲，咁佢唔會因為話判咗啲乜嘢咧而俾人炒咗啊，或者點樣啊嗰啲係唔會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呢度見到 A judge enjoys a large measure of protection against civil liability in regards to acts performed while sitting in that capacity。咁佢係法官嗰個裁判嗰個人咧係有好大嘅保障啦，係啊，佢係唔需要即係話。判完之後佢要驚負咩責任嗰啲係唔使嘅，咁後面會長談，但係只不過呢度已經有幾個嘅方向啦。跟住咧呢度有寫 his or her conduct cannot be questioned by the legislature。立法係唔可以過問佢嘅司法決定。立法會咧只係修例啦，或者去訂立新法例嘅啫，但係佢係唔可以話判完之後，喂你點解咁樣判係唔關你事嘅。好啦，咁最後咧，如果你話其實咧我就寫 rule of law， 跟住我有啲嘢係證明到 rule of law。如果你真係有啲例子，你證明到 rule of law 呢樣嘢嘅，咁其實都 OK， 係啊。咁然後，但係呢個 rule of law 就比較佢好廣闊啦，咁所以呢個如果你寫機制比較難寫。咁但係呢度有幾個方向就係最大嘅方向，我相信呢度咧係話俾你聽法官究竟係享有啲咩保障。咁所以咧，其中一個 element 或者 mechanisms 咧，你其實就可以向住法官受到嘅保障，佢唔被干涉嘅自由度，淨係諗個法例去判去入手啦。係啊，呢一個應該係有力嘅，係啊，同埋應該比較簡單去 prove 嘅。咁然後咧，再重點嚟啦，因為我哋話要 various level courts 啊嘛，咁你首先要知道香港究竟有幾多個 level 嘅 court 啦。好啊，呢個咁佢哋英文嚟嘅啫。The Court of Final Appeal 係終審法院 ，The High Court 係高等法院。咁然後呢個 Court of Appeal and the Court of First Instance 咧，因為高等法院係分咗上訴庭同埋原訟庭，咁所以佢有兩個唔同嘅 court 啦。The District Court 咧，區域法院 ，Magistrate Court 咧，裁判法院。呢四大咧，佢哋係一個 level 上去嘅，即係越嚴重咧，就佢係由嚴重咁樣1、2、3、4咁樣排嘅。Final Appeal 就應該係最 final 決定之外咧，高等法院就係一啲嚴重啲嘅 case 啦。咁一陣間我哋可以睇一睇究竟咩叫嚴重嘅 case 啦。係啦，跟住然後咧區域啦，再裁判，所以裁判法院咧佢判嘅案咧應該要係嗰個嘅強